時咧就派緊YSL 嗰啲黑曲奇俾大家啦。咁亦都畫面上都有佢嘅簡介啦。咁YSL 麻煩你我哋有10分鐘時間俾你簡介嘅，跟住之後就會進入 Q&A 嘅。你可以開始啦。多謝各位俾機會 YSL 過嚟做個 presentation， 介紹喺你哋屋苑嘅停車場每個車位。OK， 每一個車位咧放充電嘅設施啦，咁就當然係有一個刀掣去到你個車位度啦。呢度係個刀掣有32個 amp， 即係你屋企咧就係13 amp 啦。咁如果邊個咧就係32 amp 咧，大概2.5倍個 power。即係大概有7個 kW 嘅電力，咁嗰個有興趣嚟睇個表咧，大概即係6個鐘頭就車到充滿到大概80至10足嘅電㗎啦，即係一個參考啫。咁今日就係所講咧，好快脆介紹完啦，關於公司啦同埋啲 project reference。咁我哋公司2009年成立。最主要都係做電力嘅供應嘅設施啦，同埋咧太陽能嘅發電啦。最近因為有政府嘅資助，所以有 EHSS 嘅工程去做。咁呢個公司嘅註冊啦，同埋 EMSD 嘅承辦商嘅證書。當然咧就係做每個工程必須係要有嘅賣保險。公司嘅流水即係最近嘅cash flow 大概都係8 million 到。呢個咧就因為我哋都有好幾個工程進行當中，所以咧就我哋揾到合作伙伴，就係中國一鐵。咁佢哋呢度合作意向書同埋就以下嗰啲工作團隊咧，佢哋而家係做緊咧做完咗啦，差唔多。就係機場嘅三跑嘅工程，所以佢哋有好強嘅工作團隊嚟去 support 呢個項目。咁同時間咧，我哋因為有咁上下嘅工程啦，所以民興電力電線廠咧都係我哋 partner， 所以我哋有個優勢，供應嗰啲電線咧係比較上係相宜嘅。政府規定嘅即係無犯罪記錄嘅即係 verification 由律師出嘅。工程每次即係施行咧，當然我哋有好幾個考慮啦。工程人員嘅架構當然就點樣去執行嗰個施工啦，各方面嘅保安臨時設施環保即係各方面嘅安全保險嗰啲嘢。公司嘅架構簡單嚟計，即係按西，即係每個西，我哋都要有一個管理嘅工程啦。其中 NFU 咧就係呢個 Senior Project Manager， 其他施工人都有電牌。咁呢啲就係例如Samuel Fung 就係我哋嘅註冊工程師有 C 牌嘅。胡生，跟住Jackson Fung 就係Site Manager、Site Supervisor。其他啲工作人員，咁呢啲電牌都係我哋屬下嘅公司職員。即係話我哋去做一定要有呢個安全設施嘅準備各方面嘢，有辦公時間、非辦公時間會聯絡到我哋嘅，各方面嘅資料啦。我哋即係有好多經驗啦，所用嘅架生都係即係安全兼夾係減少噪音同埋放塵嘅。咁當然如果我哋話 work 咗咧，就一開始梗係有個 kick off meeting 之中咧，
就個之前咧就有大概10日到嘅時間啦，我哋會再落去西做個 survey 研究清楚，究竟幾時要停電嚟去喺啲掣櫃度咧去做改裝啊，成個工程嘅組織點樣去組織個時間嚟去執行嗰個180日嗰個完工嘅時間各方面嘅。係啦，剛剛講咗個 power shutdown，需要就係將個掣櫃改裝喺啲2500 amp 嘅巴嗰度咧攞電出嚟。佢睇翻你係停幾多次電喺呢度？停2次電。2次電。啊！一次睇。一次再去打開個掣櫃研究點樣去。3個鐘。係啦。跟住第2次就全日。全日做，係。唔該晒。顧問公司嗰邊嘅，我想問一問，咁呢個屋苑個特別地方就有10幾座啦。咁我想問下，如果你啱啱講分2次停電咧，你會點安排嗰個人手分配？有咁多座，你係同時停電啦，定係點樣樣咧？當然，我哋一定咧就最少2個星期前通知物業管理咧，就話睇下啲住戶需要停電咧，要準備嘅嘢，包括有啲住戶需要有啲係 UPS 或者點嘅，所以一定要預先大家要溝通好。and then 咧就係頭先講我哋咧一有咗個咗個 project 之後咧，我哋嘅工程人員咧就最緊要睇到個掣櫃各方面啲線路點走，同埋咧有機會打開佢咧裏邊嗰個掣櫃嗰啲2500嘅電巴究竟即係點樣去出嚟咧？能夠將來我哋真正停電嘅時候點樣做㗎嘛？咁所以係好清楚咧，就係喺施工嗰啲人員咧去做呢個預備嘅工作。我諗顧問嘅意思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電源啦。我哋有15座。一期如果係啦，一期同2期夾埋有15座。咁你係分櫃，你點樣去分配啲時間同人手？我哋基本如果第一次停電咧，就係一個掣櫃都係2個鐘頭之內就可以搞掂。and then 如果有10幾座咧，咁我哋要有足夠人手咧，就同時去進行。嗱，咁我相信因為你掣櫃嘅話會揾掣櫃公司啦，去完成呢樣嘢啦。咁你預計佢哋需要有幾多人手去處理你啱啱所講嘅工序咧？即係咁樣啦。你每一座樓，即係當然我哋要停電啦。咁至於去分工咧，最緊要有人手去做啦。咁因為幾多人啊？幾多人就係而家你譬如10幾座，每一座我就係一個人已經可以做到第一次㗎啦。咁其他我哋可以分段時間做，即係話我唔係一次過15座一次過一日停晒㗎嘛。但係我最多俾多啲人工人嘅，即係我哋要付出多啲嘅錢去安排幾日停電啊嘛。即係幾日嘅意思唔係一日裏邊停晒15座。OK。咁呢個係 testing and commissioning 嘅嘢。呢圖咧就講下啲疏西點走啦。譬如個標櫃嗰啲不鏽鋼標櫃係防水嘅，喺右手邊嗰啲。咁右手邊嗰度就係嗰個刀掣嘅位置嘅一個相啦。咁掣櫃啦。另外咧就係左邊下角嗰度就係消防個消防 cut-out switch， 即係將如果係呢個停車場有火警時候，一個掣可以cut晒啲電。咁你都放長嘅設施啦。施工嘅例子即係我哋譬如運啲大石落嚟啊咁樣。咁介紹下我哋最近啲即係一個西咧，就係喺火炭嗰度嘅進電，大概係1954個車位嘅，即係我哋亞軍咗個 contract。呢度係薄扶林花園，我哋而家做緊嘅374個車位。
就我哋呢個完成咗就喺半山區嘅55號君德道，即係佢哋都比較高級嘅住宅樓宇，就好似你哋貴屋苑咁樣嘅。咁呢個就係中九龍幹線嗰度嘅充電樁，我哋做二判嘅。咁呢個係以前嗰啲 reference。咁啊，詳細嘅嘢我呢個可能就係詳細嘅嘢，我哋就唔講啦，即係review 翻你哋個西嗰啲圖啦。咁至於充電樁，你哋有需要嘅，我哋可以提供呢個嘅好處咧，就係佢有 level 嘅，即係可以知道而家個停車場充緊幾多電，而可以控制到佢嘅充電量咧。就避免如果有peak hour 嘅時候 overload， 呢個只係一個參考啫。呢個可能如果你有需要嘅，我哋可以傾下一個有咩優惠嘅服務都可以。咁啊，唔該晒，有咩問題？我想問咧，就係因為我哋講真，而家睇你呢啲價錢，我最緊要知道係你啲物料咯，即係你嗰啲拉線啊，或者嗰個電箱，因為我唔好知你哋啲工程嘅例子啊，我只能夠用我而家表面嘅常識就究竟你啲電錶房啊，同埋地筋拉嗰啲線咧，係用啲咩品牌啊，係咩物料啊？因為呢個你有冇詳細俾翻啲資料我哋？就根據標書咧，就係顧問嘅監管，佢係要有。OK， 即係頭先講就係根據即係個標書同埋顧問嘅要求咧，係好嚴格嘅規定嘅，係有政府嘅 job reference 先至可以用。咁初步會係用一物咧，譬如擠櫃咁樣，嗰啲保護裝置用 Schneider 301定係用 EVB 啊？我哋基本就係譬如嗰個 isolator 用 Schneider 啦，呢個擠櫃啲switch 咧都係用 Schneider 多。可唔可以即係你俾翻啲詳細嘅有關呢啲資料 support 翻俾我哋做翻分析俾委員同埋居民睇咧？因為我哋居民都有好多係工程師，我就唔係。哦，十分好。係啦，咁我唔識睇啊，但係我相信好多居民都想知道實質究竟個電商或者啲拉線係屬於咩物料。咁呢個確保就係我就算你可能全部啲物料都係嗰10個牌子，但呢個10個牌子都有排名嘅，第一名同最尾噶嘛。咁究竟我哋而家原來用你個價錢又話招所值，又用咗，咁所以我想你詳細啲俾翻呢啲資料我哋，等我哋俾翻啲居民了解，得唔得？剛剛講咗就係擠櫃最主要，就用 Schneider， 就電線都好重要嘅嗰啲大石，咁佢哋用文興，全部呢啲都係有政府certify 嘅。按照委員我哋你就之後就後補翻啲文件俾顧問。係。首先想提一提咧，其實所有嗰啲物料啊，都要按住政府嘅要求啦，即係 ASD 出嘅，即係建築署啦出嗰個指引去做啦。咁順便想提一提就係、其實你啱啱所講嗰個電纜嗰個牌子咧，就未必完全 fulfill 曬嗰個要求，咁所以咁就你可能要翻去再睇睇點樣去滿足到。或者用 JOY。係呢個明嘅，呢個明嘅，係啦，呢個提一提啫。咁即係不論係你 submit 咗啲咩牌子，我哋都要清楚，即係要你明白就係滿足翻政府嗰個要求嘅，係啦。咁聽打個TQ 我都有提到啦，即係話假設我係唔 approve 你要再上 alternative 嘅話咧，你嚟緊都即係要滿足翻180日 contract 嘅要求，咁就準時完成咁樣樣，係啦，睇一睇。另外都想問多樣，我唔知咁樣問啱唔啱啊？本身你頭先有講話，好似額外有俾居民選擇性多個 option 就係、如果你哋公司幫手提供埋嗰個呢啲咁嘅情況，咁你啲資料都可能當係一個附加嘅嘢係嘛？即係有我哋以前成咩增值服務定咩？咁你可以當用一個增值服務咁俾多啲詳細資料我哋居民知，甚至你呢一個你頭先講咗一樣嘢啫。以我所知就係 Tesla 本身就係可以有個時間性喎，我3點先，譬如夜晚。原來叉電先係最平嘅，咁3點先起標，咁但係好多可能比亞迪啊嗰啲就冇呢一個 function 㗎嘛，咁譬如有冇呢啲 function，你咪就喺呢度咯，即俾埋居民睇就會比較居民會更加清楚啦。好，顧問即係順便都會講就頭先講呢個 charger 咧，7個 kilowatt，咁佢有個 network，
可以 monitor 個 power management，就正如呢位委員所講嘅，可以即係話唔使理嗰個 charger 本身，係去睇咗所有嘅 charger 喺你嘅停車場究竟用緊幾多電，有冇同而家你嘅供電設施裏邊有個 PR 有相撞啦，佢就會減低嗰個充電嘅 rate 咁樣嘅。呢個明白嘅，即係你會有呢啲咁嘅服務，但係要提大家，其實呢個計劃咧最主要咧，其實講緊我哋個 infrastructure 即係個 installation，而唔係日後個真嘅服務，係啦，所以而家承辦商呢個可以撥開俾管理處去俾翻居民。係啦 ，for reference， 係啦，就我嗰邊比較唔到，係啦，比較可以，唔該晒。係啦，咁係啦，順便想問翻我想問下你有冇卡片或者？我有，係啦，一陣俾你啦。可以，OK 嘅。咁第二個問題又想問一問頭先見你都有提到話嗰啲 job reference， 我想問下 total 而家即係我想 double confirm 一次，你哋係咪而家有6單嘅 job reference， 即係 HSS？基本上做完咧，最近咧就係分得到55號。有幾多單？有幾多單？已經完成咧就係3單。3單完成咗。咁ongoing咧？ongoing咧就喺薄扶林花園374個車位。total 幾多個 project？跟住咧就係而家就嚟要開工嘅進景園1954個車位。考咗嘅。考咗，即係2單。2單。即係唔係6單，唔係6單。OK，total 5單，3單完成咗，2單ongoing，係咪？咁就我想問一問，即係呢幾單 project 都係直屬你哋公司㗎喎？係啊。即係唔係二半？二半咧就有2單。咁就唔計算喺呢個。如果你話頭先完成，我就咁答之中。而家完成咗嘅咧就係呢個康德道555。OK， 即係 total 5單。我想問一問，就住你啱啱話我做緊進景園啦，我都見到成1900幾個車位啦。咁喺呢單 project 咁應該啱啱 award 啦，我相信。係。我想知道咁你喺人手分配上咧，其實點樣處理？假如你喺同一個時間做到我哋呢單 project，咁其實係人手分配上係會點樣處理？係啊，你講得好，即係咧，我哋拍住做緊三跑嗰班工程人員咧。佢哋係真係有足夠人力同埋經驗去處理嘅，請大家放心。同埋嗰個錢銀上咧，即係嗰個資源上咧，係佢哋可以開 performance bond 俾大家嘅。即係我哋可以開 performance bond， 即係而家我哋開 10% 俾進景園。你 additional value service 咧，你寫埋呢個落去得。好。因為你呢啲全部都係 out of 呢個 tender。你咪寫埋落去啦。譬如你有冇咩保養嘅現場啊？你有冇咩 service 優惠啊？即係裝呢啲同一時間裝優惠啊？掛電錶我哋俾嘢你裝啊，會唔會平啲啊？咁呢啲冇人幫你講嘛，我講啦。咁performance 啊，即係 performance 啊，你會俾啊，咁你咪寫晒出嚟啦。咁呢啲係雖然我哋同顧問個考慮範圍唔係考慮範圍啫嘅，不過我哋都想，如果你俾到，你咪照俾我哋咯。好。請問富豪花園374係 award 咗啦，係咪啊？做緊啊，安高型。係咩？但係今晚開標呢度有富豪花園。呢個唔係富豪花園講錯咗，係薄扶林花園。進景園咧就係喺197454個車位。但係富豪花園今晚先開標，我以為你做緊添。唔好意思啊。係，但係另外就係 Royal Ascot 即係進景園咧，ongoing 嘅係嘛？進景園剛剛簽咗約。簽咗。完成期係會幾時完成？270日。270日，即係由而家開始同而家個 kick off meeting 仲要等即係未簽約嘅。簽約㗎啦。簽咗約。即係要1個月後咧就會有 kick off meeting，佢哋延長咗。即係因為你話270日啦，即係話你而家開始計270日之內就要完成進景園嘅，係咪意思？而家6月初開始就 kick off meeting。嚇。咁就先計270日，啱嗎？係。我見你都有啲 cert 啊嗰啲
都有嗰啲 serve 嗰啲喺個 PowerPoint 入面啊咁樣，但係我見你評分表入面咧，你又冇交到0分嘅。唔知點咁你點解有 serve 又唔交喎？係咯，我見你有一啲。可能我哋唔知係咪即係 overlook 呢個點啊？ OK， 好。有晒 share 嘅有晒。OK， 好，問完。想問下咧，嗱呢度車位其實都有好多有 join 呢個計劃，亦都冇 join 啦。咁喺嗰個叫做installation 或者係夾點樣去做呢個係啦呢個工序嘅時候，你哋會點樣處理咧？通常咧，我哋會一定因為消防嘅條例啦，我哋嗰個fireman cut-out 嗰度咧就會我講緊車位安裝疏細或者刀掣，你個流程係會點做？哦，即係話有啲車位騰空唔到，我哋通常咧大概咧就係下面係成個流程，即係由架車喺現場到你點樣去配合翻嗰個安裝工，即係我哋應該咁樣問，你知唔知我哋呢個屋苑有啲車位係冇裝呢個計劃，有啲車位係冇裝呢個計劃。而家顧問問咧就話。有啲冇裝，有啲有裝，你會點樣去分佈呢啲咁嘅設施？哦，我哋首先咧就會將個刀掣嘅 label 咧就貼咗喺每一個參加呢個計劃個車位上面嘅。咁貼咗之後，當然同物業管理咧就好有溝通到啦。咁同時間，如果嗰啲冇參加嗰啲，我哋會係即係如果影響到我哋施工嘅時候咧。個位阻住我哋當然真係要同物管好好協助啦。咁亦都因為好多時啲車位騰空唔到，我哋之後就係啲施工嘅人員咧就打遊擊咁樣，邊度有我哋做咗先，就以免影響成個工程嘅進行咯。咁我係物業管理處嗰邊後服務中心嘅。我都想問下啦，咁你交出嚟嗰個安西 wall chart 咧就好有豐富經驗啦，我見到個團隊係啦。咁我都想知，就係真係譬如我哋有份合作啦，咁你嚟到我哋油灣，你係肯定係落翻呢一紮咁有qualified 嘅人係咪？當然。即係總之到時候我係見到即係 Simon 就Samuel 啦等等佢哋真係呢一個團隊就會係做我哋油灣呢一個。咁我哋就掹翻低啦。咁第二個問題我想問下啦，咁因為我哋咧就會有啲電錶櫃咧放喺公眾地方嘅，咁我另外都會有啲安裝即係有啲車位裝咗我哋今次試驗啦，咁佢都有個刀掣去到佢個車位嗰個位置嘅，可能窩彎啦、牆身或者啲柱嘅位置。其實你哋可唔可以做到一個 mock up 啊？即係好似一個模型咁樣，去咁又等真係落個掣櫃落嚟之前，落個電錶櫃之前。咁我哋真係可以見到，有個模型咁臨嘅喎。咁我哋車位嗰啲使用者先知道，日後會有一件咁嘅物體啦、電錶櫃啦，就可能會擺咗喺個公眾地方。呢個你哋可唔可以配合做一個好似模型嘅嘢啊？會，即係我哋會有一啲即係特別嘅地方咧，就做咗啲 mock up 嘅安裝喺度，等你哋 approve 嘅。同時你剛剛講啲掣櫃嗰啲標箱啦，不鏽鋼防水嗰啲咧，咁我哋亦都係會做一啲mock up 嘅樣喺度啦。咁人哋咧溝通下。即係佢係唔係即係就咁嘅地下黐膠紙，定係會真係可能合塊板咁樣，真係有一件實體，譬如 3D 嘅一件實體咁樣係出嚟嘅咁樣係咪？即係例如，譬如我哋而家知道係有呢啲地方有嘅啦，已經係。咁我哋可能已經有啲掣位喺度，我哋預先擠喺度都得㗎嘛。呢個一個方法。另外一個方法，如果方便嘅，咁咪做一啲即係 mock up 嘅聲部，用嗰條板嚟釘啊。係啦，真可以做到。可以係啦。最緊要就係同你哋管理公司咧，即係個協作好好咯。即係因為方便到你同啲車主啊溝通。好，我想跟進物管接問嗰個問題咧，就係話，因為你譬如你哋公司 WhatsApp project team 咧，你哋即係到時如果真係中咗標嘅話，派嚟工作嘅人員咧，就
即係無論咩職級咧，其實你哋都會提供一個名單俾我哋物管公司嘅係咪？係啊，就包括埋佢哋嘅即係一啲資歷啦，啱唔啱？嚇，因為正如你哋而家呢個 presentation 所提供嘅一啲人手，佢哋嘅資歷，你哋如果到時真係派嚟我哋呢個屋苑工作嘅，你哋都會再提供人名嘅名單同埋個資歷俾翻我哋物管公司，啱唔啱？啊，同埋依啲人嘅資歷係其實係即係就算你唔係一樣，都係應該係具有相同資歷嘅人。完全啊，如果有改動，你哋會第一時間通知物管公司，啱唔啱？啱。 OK。而且我哋嘅經驗喺國富林花園咧，都係好似你哋咁高級嘅邊咧，佢哋嘅管理係十分即係到家嘅。咁所以我哋完全咧係同物管方面咧好好嘅配合啦。咁我哋入去施工嘅時候，一定要登記有工作人員嘅點樣講嗰條卡啦，即係證明佢係有能力去做嗰啲地方，同埋穿着制服嘅。所以呢方面我哋比較上注重咯，因為我哋經過佢哋嚴格嘅物管嘅教得幾好啦咁樣。我想補充下咧，不如俾阿 Leo 問咗先，因為我見到佢咧已經 drop 咗幾個問題啦，佢都未問到，其中有啲我哋好關呢個好慢。介唔介意開翻頭先你個 project outline？咁喺呢個 project outline 入邊咧，咁我見到呢個內容就同你回標個文件就大致一樣啦。咁我想問下咧，咁呢啲人嗱理論上聽翻你啱啱所講係直屬你公司㗎嘛？咁但係我見到喺 CV 入邊咧，譬如阿 Samuel 峰啊，同埋 Jackson 峰嗰啲咧，咁就個 CV 就唔係寫係你哋公司嘅，即係唔係 YSL。我想知道其實而家佢同你哋公司之間嘅關係係點樣樣？係咪你直屬？Jackson 峰咧就亦都同我哋公司有份投資呢個國富林花園嘅。咁佢自己咧做開太陽能發電嘅，所以佢都同我哋公司一齊咧就做緊呢個 project 嘅。Samuel 峰佢係一個doctor 嚟嘅，咁同我哋咧就好有密切關係。我哋有乜嘢咧就即係揾佢出嚟啦，甚至interview 都揾過佢哋出嚟咁樣。咁當然我哋公司做呢方面嘅即係 EHS 咧就唔係好多啦。咁佢有自己嘅喺城大啊嗰啲地方都有職咁樣。咁係咪即係代表佢唔係你哋直屬公司嘅員工？點樣講咧？即係 partnership 咁。partnership 係啦。OK， 明白。咁我想問一問咧，就係嗱，我留意到咧，其實你哋1期同2期啦，嗰個價錢咧，其實都相差幾遠，因為本身其實兩個 phase 其實都係只不過相差20個車位啫。咁我想問點解會即係有咁大嘅即係價錢上，即係嗰啲 cost difference？我哋想有個係即係呢個冧心嘅價錢，希望邊度個價錢？會唔會話就留意到啲乜嘢嘢令到個價錢貴咗咧？喺呢單 project 入邊，即係你可能行完西屋或者睇完回標文件之後。亦都老實講，而家嗰個各方面嘅 cost 都好高。例如咧？例如啲線啦，交個 cable，咁變咗我哋都已經盡量將個價錢撳低嘅，相對嚟講。OK， 好。咁亦都留意到啦，你回標文件嗰度咧，咁尤其是你啱啱提到話 cable 個價錢，即係真係而家貴咗啦。咁我都有責任要提一提你。咁其實我留意到你嗰個報個 unit rate 同埋嗰個長度啊，係同我 expect 之中有好大出入嘅。咁所以就你真係要 make sure 話你個lump sum contract 真係要包晒嗰個價錢。係啦，咁樣要真係要提一提你。OK。另外想問一問咧，咁你知其實而家我哋呢啲工程喺安裝之前有好多文件要即係上啊，或者做啲 submission 啊。
你哋公司嗰啲 QA 同 QC 係點樣去處理嘅？我哋就係而家我哋一切都係經過顧問去 approve 做晒 shop drawing 先做噶嘛。咁所以喺嗰方面我哋真係好重視即係守晒嗰個標書上面嘅要求嘅規矩。咁你哋嗰邊會唔會即係譬如上 submission 之前會自己內部會有一 team 啦，定係你啲 science 會自己望一次先至去上呢啲文件咧？會㗎，因為我哋首先就有 survey 啦，survey 得好清楚先咧，就工作團隊又有計劃點施工啦，同埋嗰個 program 係點樣行嘅，咁一定會。OK。咁另外就要提一提就話，其實呢單 project 咧就係一個冧心 contract，亦都係環保署資助啦。咁亦都要知道就係其實係會有一啲additional claim 啊，或者係要EOT claim 嘅，要留意一下。咁另外就係呢單 project 嘅 DLP 係2年嘅，喺完咗180日之後係啦開始計，咁亦都要留意翻。另外就住你 tender return 嗰度啦，就見到你哋夾咗個email 就講翻其實個 financial status 就係你哋其實本身係揾咗一啲外面嘅嗰啲公司係幫你做嗰啲核數嘛。咁但係咧，我見到你嗰個文件就話原來其實由2019年開始之後咧都未即係完成到一份嗰啲 report， 仲要係即係要 keep 住提交文件嘅。我想問下個情況係如何？我哋係需要將嗰個3年嘅 bank statement 就俾 auditor 去進行。因為我見到嗰封 email 就係講話嗰個 accountant 啦，仲係問緊你2019年打後嘅資料，咁先至完成到嗰啲 financial audit report。所以咁而家個情況係點樣樣？因為我其實聽得都有 request。進行當中咧，我哋俾咗3年嘅嗰啲銀行所有嘅 bank statement 出嚟嗰啲俾咗佢哋。OK， 咁係咪即係意思係而家其實仲未提供到一啲3年嘅 financial audit？俾咗㗎啦，俾咗，即係俾咗3年嘅。唔係，阿邊係完成核數，即係未完成。冇嘅，係 OK， 明白。咁我想順便問一問，你去翻頭先講緊project planning 嗰度，我見你 show 咗好多 layout plan。layout plan，我見你。我想問咧，你有冇一啲叫做初步嘅 planning 或者諗法係會有可以講一講，就係你喺安裝嗰陣時會點樣可以分配啲工作啊或者工序咧？因為有工得動啦，咁我哋嘅施工人今日就冇到，真係唔好意思。係。詳細都係由佢哋講解好啲。咁如果因為佢趕住喺第二個西部。OK， 明白。我驚佢遲到。暫時我睇下你哋有冇補充。我哋其實機電工程署咧最新有個機電工程署咧最新有個法例咧，就係要將嗰個 AFDD 即係減排波嗰個咧。呢間工程你覺得需唔需要安裝嘅？AFDD 嗰個減排波嗰個裝置。係啦。係。你覺得依單工程需唔需要裝呢套嘢咧？首先咧就佢係車充啦，車充就係有嗰個 EV charger。至於你講嗰個電弧，即係意思嗰個 arc over 嗰啲，係咪咁意思啊？係啊。係因為即係我就未有詳細研究呢方面，即係可能比較新啦嚇。咁咧就我所知嘅普通嘅電嘅常識啦。咁如果我哋喺我哋嘅刀掣上面去插呢個攞電咧，佢哋都有 manage 嗰個電嘅，即係話佢唔會未有 contact，未有即係之前佢就有好大嘅電流衝出嚟嘅。即係我相信係咪你講呢方面嘅嘢？
係啦。咁無論點都好，如果到最終機電工程署或者環保署要求我哋去裝，你哋都知道係要承包翻呢一個裝呢個裝置，即係我純粹想講呢度呢件事。另外咧，如果你嗰啲你哋應該會行啱碼啦，會行疏西啦。嗰啲疏西 cut 咗口，你哋會點樣去處理翻嗰個原水有嗰個問題？即係而家啲疏西係我哋全部係政府有certificate 嘅牌子嘅。但係如果 cut 咗口嗰啲就冇咗原水嗰個function，你會點樣去保障翻嗰個 function？因為如果冇咗原水，有可能會導致嗰位特別易生水，因為我哋呢度都比較近海，易啲潮濕。咁雖然我哋知道呢個環保署呢個計劃咧係唔包所有嘅裝飾油漆嘅，咁但係就想問一問，呢一個都係因為保護翻嗰個原水油嗰個問題咧，你哋會點樣去補充翻呢一個位置咧？我哋有啲原水油咧，游一游就好簡單嘅，咁樣冇乜問題。即係你哋都會幫我哋做翻呢件事。好，另外想睇睇你頭先嗰個財政嗰個問題咧，其實你做咗咁單 project， 你都知道環保署發放金錢比較耐啊嘛。咁再加上呢單工程都唔大，唔算少啦嚇。咁你哋嗰個財政能力可以承受到3至4個月嘛？因為每一單 payment 你都要等3至4個月，你上單開始計。係啊，我哋好有呢方面嘅經驗嘅。首先就係話，我哋本身個 cash flow 有8個million左右啦。你同一時間頭先所講，你係有2單工程一齊追。跟住咧，而家我所以想俾呢張你睇睇嗰度我哋嘅 partner 啦，即係合作伙伴啦。首先就合作書嗰度啦，左邊就右邊呢度佢哋嗰個財政嘅能力就比較強咯。嗰度紅色嗰度。好，明白。唔該。咁頭先都熟講咗啦，如果有啲 additional value 就 service 啊 value 啊，你哋就之後提供翻俾我哋啦嚇。咁另外嗰個呢個 PowerPoint 可唔可以個 soft copy 可唔可以俾我哋咧？可以，完全可以。係啦，咁俾翻我哋，咁我哋可以慢慢咀嚼下啦，因為今日都唔係太多時間去了解翻啦。咁就之前都有睇過你哋如果你哋啲 RAW 啊、RVC 啊、Safety Supervisor 冇提供咧，麻煩你就一次過提供翻啦，之後咁如果我哋顧問 set 咗個 deadline 之前冇提供咧，我哋就當你放棄咗唔提供啦。咁另外頭先所講咧如果我有你啲車咧，譬如有啲死車咧，咁你會以你哋經驗咧，你哋會有咩保護措施？而你又想去做呢個位，你會有咩？除咗打游擊之外咧，你有冇邊啲保護措施去可以保護嗰架車唔會花啊咁嘅？我哋有嗰啲成個車冚冚咗佢先，如果有啲需要撞嘢啊或者轉窿嗰啲，我哋冚晒佢先。你會如果你覺得你呢單 project 你會有足夠嘅車冚啊？有，好平嘅啫嗰啲。唔該晒。我哋買咗好多啲，仲有多位博富林花園擺咗喺度。咁另外仲有就係你預計你嗰個存貨嘅地方要大約幾多度嘅？我哋而家喺，因為我哋都應該要俾位置你㗎嘛。係啊。咁你大約預幾多嘅？我哋如果假設我哋真係apport咗俾你哋咧，咁我都要大約揾到有位置。你可唔可以而家初步大約用車位嘅數量？話俾我聽，你要用幾多個車位嘅 size 啊？即係每一層嘅停車場視乎佢幾大啦。譬如佢有300個，咁我哋需要最少4個車位到嘅位置。而家我哋係8587啊嘛。係啦，咁如果8587嘅情況底下，你會覺得係要85嗰個，譬如就係要4個車位。係。87嗰個咧？都係。尺寸啫，尺寸啦。咁頭先你所講，另外我想問你哋嗰個停電咧，
咁譬如我哋呢度可能都會有啲老人家或者有啲電力咧係佢屋企係唔可以停嘅。咁你有冇咩其他嘅措施可以協助呢班咁嘅居民咧？即係頭先都有我提過用啲 UPS 嘅 device 提供俾佢。咁當然我哋要 test 得好清楚。或者如果數量唔多，我哋俾2個佢。即係每一次停電你只可以提供2個。唔係，睇下佢數量幾多，我哋要準備咯。即係話或者或者調翻轉，你可以提供幾多個？我哋到時就因為譬如我哋話要10個，你原來你得5個，我哋都提供唔到。實情10個都唔係一個好大嘅數量嘅 UPS 睇視乎佢嗰個 power 幾大嘅，佢。但係的士係俾到幾多？呢個單位你係貨support 啲乜嘢咧？即係可能佢個我明白。即係以我哋而家停電嘅情況喺薄扶林花園在，佢哋物管好好，佢 support 到去做，因為呢個牽涉佢同住戶嗰啲情況啊。即係我哋做施工人員就只能交俾物管，譬如10個咁樣。即係而家你講緊係10個可以用到貨咩啊？ K 幾多 K 得到㗎嗰啲個 UPS？ 係咯，幾多個 K 得咧？但係即係如果一個大過1個 KW 嘅，睇下事前即係最好事前有個同啲住戶溝通得好。但係你個 power bank 可以用到係成個停電8個鐘嘅 period， 一個 K 得維持一個 K 得8個鐘。嗰個電池都比較大。係咯，咁所以你頭先打呢個，我覺得咦？呢個 KW 我就未講電池幾耐嘅，即係睇下譬如呢個真係好，即係到真係譬如你今日答唔到，你咪之後都覆翻我哋。可以提供。一個增值服務嘅情況，你可以提供幾多咧？幾多個 KW 可以用到幾耐咧？係啊。我哋管理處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頭先所講啦，除咗你嗰啲不鏽鋼箱啊，係會做一啲咁嘅 3D 嘅箱啦。咁如果頭先所講嗰啲咁嘅刀掣，你會點樣去 present 俾啲委員或者俾啲業戶聽、車主聽？究竟會裝喺邊個位置？你個流程會係點樣去話俾，即係點樣去做呢件事啊？你會係逐個約客啦，揾我哋管理處去約啦，定係你有另外一啲措施？譬如你做一啲其他設施，咁我唔講啦，留翻俾你講啦。你會點樣做咧？kick off meeting 之前咧，我哋有施工人員就去現場咧去睇啦，即係睇每一個車位嘅情況，就同物管答咗，我哋將會貼嗰啲 label，即係即係同個刀掣嘅大細嘅1比1譬如1比1嘅，就會1.8米高嘅位置就我哋就上 propose 咁，或者事前嘅溝通好先貼上去。咁想問一問咧，頭先就話其實呢個屋苑啦比較潮濕啦，咁其實如果喺停電期間咧，咁因為個時間都比較長咧，咁我想問下有啲咩嘅措施可以 make sure 停完電之後咧，打電個情況會可以做到咧？當然，我哋做嗰個即係話 kick off meeting 之前，我哋會搞清楚嗰個制房嗰啲 condition， 同埋我哋會有 spare parts 喺度。如果啲掣打翻唔上，我哋會即時可以將佢 replace。OK， 好，唔該。咁啊，委員有冇咩？你公司全職有幾多人？我哋而家就大概8個度。嚇？8個度。8個全職，咁 part time 咧？part time 嗰啲就有subcontractor啊，中鐵嗰邊。咁你全職8個，咁你下邊嗰啲咪全部都係外判啊嘛？基本上就係而家全部行頭都係咁樣施工嘅，即係出邊大把人手。即係而家好多即係做我哋啲單，你都會係外判揾下邊啲外判。實際我哋所謂外判即係同呢個頭先講做三跑嘅施工人員嘅，即係呢個好多時都係咁。你講做三跑係咪
嗰班人係咪都係屬於中鐵嘅，中鐵？係中鐵只不過係你哋合作伙伴。係啦。佢而家佢同我哋合作嘅係。咦，咁我好奇想知道咁佢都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咁你哋佢施工嗰啲，你8個人，係香港人，唔係大陸嘅。咁你8個人，即係8個都係一個管理團隊嚟嘅，管理層嚟嘅，或者工程師以上嘅。係咪保養係咪政府有規定做完呢單工程，即係規定2年啊2年係啦。咁你哋會唔會額外再送多1-2年咧？好，你會寫啊？我會寫。咁你呢啲嗰啲電掣啊、嗰啲刀掣啊等等咧係咪都係絕對防水嘅咧？係啊，呢個規定㗎，係。現時間公司有冇啲官司係前身打緊官司㗎？係冇㗎，冇。呢啲產品有冇啲咩國際認證嘅標準啊？係全部跟 EMSD 同埋顧問即係環保署嘅規格去先至能夠 submit 上去嘅，即係佢哋管得好嚴謹嘅。OK。或者最後咧，本身應該我哋同進境，假若嚇，即係你慶幸做到嘅話咧，我哋可能同進境員相差3至6個月嘅時間啦。咁我哋有機會係同步咁要按你本身而家提供俾我哋，有張紙提供晒咧，就係有邊啲員工喺我哋呢度做㗎嘛。咁會唔會你寫翻封信嚟到 certify 翻就係當如果同步喺進境員嗰陣時，係我哋同進境員一齊 share 你呢一班同事啊，還是係點咧？所以你接我哋嘅 project 之前，會唔會再有一張 confirmation letter 係 confirm 翻究竟而家將會按西係邊啲同事？係會分開同進境員定我哋要 share？係，問得十分啱嘅，即係我哋一定個施工團隊咧係包括機場三跑嗰班過嚟做嗰啲，我哋會 revise 啦，就係究竟實際上施工嘅人係需要啲咩俾大家。係啦，咁在座各位委員或者顧問，仲有冇其他問題？係啦。咁提一提你嗱，最後咧，我哋都唔會主動出電郵俾你㗎啦。咁你就主動就俾顧問咧，就頭先我所講，你睇下使唔使抄低啦？物料嘅初步嘅 submission 啦，有冇咩係啦？俾支筆你啦。我想問安全主任或者安全官1個禮拜嘅幾日佢哋將會要送嘅話？阿梁 Sir，你問多次啊！我顧問嗰邊再contract 下。出問話嘅時候，如果中咗標之後，佢安全官或安全主任1個禮拜有幾日佢哋？1個星期啊！你哋安全主任嗰啲咧會嚟幾耐一次啊？尤其是特別嘅施工情況，我哋一定嚟咗先至係施工啦。其他時間就睇個 project 個進行嘅情況，大概1個禮拜至少嚟2次。1個禮拜2次係 SS 啊定係 SO 啊？你係安全主任1個星期嚟2次。安全主任啊，梁 Sir 你記咗啊？因為依家都好注意所有人嘅安全嘅，咁就唔該你哋安全主任睇緊啲單 project。收到，唔該。好，咁啊物料嘅 submission 啦，你寫低啦。頭先你所講嗰個 additional service 啦，例如你有講嘅 performance 嘅幫啦，延長嗰個保護期啦，頭先嗰啲 EV charger 嘅 special offer 啦，呢啲你都會寫翻俾我哋啦。咁同埋人啦，嗰啲人
如果你冇 submit 嘅之前，我哋顧問問你攞 REW 啊、SS 啊、SO 啊，如果你冇俾咧，咁你就喺今次呢個 email 就俾埋啦。咁最後咧就係個 UPS， 你究竟應承咗我哋俾嗰個size 係幾大啦？可以俾到幾多個啦？咁頭先就係呢啲你要之後要提供翻。sorry，同埋香港手頭承諾嗰啲，譬如安全主任嗰啲，佢淨係口頭承諾，我哋應該都要寫翻過嚟。所有口頭承諾。差咗嘅即係 EV 差咗 special offer， 係啊。就 UPS 啦。係啦，同埋頭先我亦都有提及過，就係話頭先你應承咗講話嗰個 safety officer 會2個禮拜嚟一次啊，咁你都要寫翻俾我哋啦。仲有一樣漏咗喎。一個禮拜嚟2次，個 SO 1個星期嚟2次，咁你都要寫翻俾我哋，知唔知？仲有一樣漏咗係漏咗，我唔知你寫咗。我知一批係幾多年啊？Double confirm 嗰個 on-site 工作人員嗰個名單。同埋個資歷啊，係啊，名單即係嗰個人啦，咁嗰個人嘅資歷，咁啊都要交埋俾我哋。咁你預計呢啲文件會我俾個日子你啦，你分析星期2之前啊嘛，星期2之前啦。Deadline 星期2之前。係啦。12號。係啦。5月12號。放工6點前交晒所有文件。係啦，啱啱講嗰啲資料啦，咁你嘅承諾啦嚇，咁就喺下個星期見，5月12號18:00之前，咁就都要擺 email 係俾人威啦，咁就交翻嚟俾我哋，知唔知啊？仲有一個問題。我想問，我哋320個車位咧，你哋需要幾多人可以完成到啊？就睇視乎嗰個都好視乎嗰個一定喺即係完工前嗰度完成之中咧，就可能會早啲添嘅，但係都睇下嗰個車位褪車嘅情況啦。做一個 PM 少少咧，大約估計。有啲承辦商咧都會做翻一個大約嘅 program 嘅，譬如你做 submission 做幾多個月啊，訂料訂幾多個月啊，西咧做到一啲好 PM 嘅，但係你可以講俾我哋聽，你嗰180係點分佈俾我哋聽咧？如果你冇一個，我哋一開始先就係貼咗紙啦，跟住咧就會做疏西咁方便佢即刻走呢個啱 cable 嗰啲，譬如16mm 嘅啱 cable 走佢先。咁咧目的就係爭取到有啲車位做唔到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做咗先啊嘛。至於製櫃直入啦，咁大約西威要幾耐？跟住其他嗰啲咧你就喺個俾埋個 PM 嘅 program 我哋啦。你而家你答我西威幾耐？100日就100日，50日就50日。你大約可唔可以講到咗咧？你唔知？大概知。大概咧就係話頭先講嗰300幾個車位，我哋先去處理嘅。咁我哋就先梗係買嗰啲16mm左右嘅啱啱 cable 短嘅，可能10個 mm 嗰啲，就做晒疏西之後咧，就連隨走線落去。咁有爭取時間，大概3個月度完成咗刀製嘅安裝。3個月。咁不如佢將佢嗰個 program 即係個時間咧，都submit埋俾你。係啊，唔該。係咁，各位委員、顧問同埋係。淨係想知咧，唔知佢可唔可以補翻咧嚇？咁就係嗰個停電嗰個程序點樣安排？佢個 PowerPoint 寫咗應該都當係佢都有 PowerPoint 嘅。寫咗啦。佢個 PowerPoint 寫咗。邊個 PowerPoint？即係配合係我哋有10幾個。係買個 PowerPoint 啦，先好。好啦，咁啊，在座各位委員啊、顧問公司同埋我哋嘅工程部，咁都冇其他問題㗎啦。